每週二四看團購 YouTube。大家好，今日就拍呢個 Roblox 嘅 ASMR 嘅吃播，真係未好似啲直播係啦，咁我哋咁啊求其啦，咁住先。都係喎，要移動佢先得㗎，唔記得咗。你睇下，琴日先玩又唔記得咗嘅，唔得喎！因為呢個鏡頭咗。最先試下先，哎呀，真好吃，好食好食。咁我哋扮呢個直播先啦。做咩啊？而家拍片緊同而家直播，哇！咁多人睇啊 ！OK， 有留言㗎下邊，右下角睇下邊嗰個。哇！好多人拉嘢喎，一嘢跳到有啱30幾 ，OK。Thank you。唔等你知道我係YouTuber，唔知㗎。啱啱成百幾人睇，係咪？呢個百幾人。係啊，你估下唔使講你啊。呢個蜜糖奶油，睇晒啦。清晒，慳位。好食。休下2分鐘啊，接住嚟間先。有呢啲嘅，如果想玩嘅話咧，加我好友 OK， 冇問題。遊戲機，我哋控制。豬排味。哇！好多人睇啊！睇人數咧，仲多過，係啊，好鬼多。呢個應該係呢啦 ，OK。擺住度先。呢隻我個口係喐緊，你見我隻眼，咁樣美味啊！咁樣品嚐係啦。評論區而家好瘋狂，係啊，估係撳錯咗。佢哋講咩？好啊，你唔信睇住啦，一陣。畫面改掉。咁今日咧都拍咁多啦，起碼咁我品嚐呢啲先啦。不過呢個其餘啲有啲好友，呢個唔知啦。唔通 Roblox 加咗好友？唔知㗎。咁好啦，咁咪咁多，如果想睇就下次先啦，好啦，拜拜。